哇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個森林無原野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咧新會嘅梅崗最大嘅一線產區，嚟自我哋新會嘅陳皮。咁啊，好多時咧見到咧，大家賣嘅咧都係一啲叫青金啊，或者青金仔啦嚇。好似我哋笑啲男人牙籤咁樣嘅，係啦，青金仔啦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新會呢度咧，我哋賣嘅咧係叫做大紅金。咁啊，點解大紅金咧？因為通常咧係嗰啲呢啲啊青金。跟住咧，通常佢哋就要賣咧前幾年嘅，或者咧佢哋唔敢賣今年嘅。咁我哋係唯一一個香港主播咧嚟到呢度咧，包起咗呢度嘅今年2025年嘅大紅皮俾大家。咁今晚咧亦都係一個超瘋癲價咧，你要幾新有幾新，你要有幾靚有幾靚，你要幾多年份我有幾多年份，劈價劈價再劈價，有冇人見過買我哋嘅陳皮陳年陳皮？送你野山拿我哋嘅蟲草啊，係咪好瘋癲啊？咁啊，今晚自己坐定定啦，我唔講啦，我紮金啦。